Hi， 大家好，我係珠海恒建置 Kaka。大家好，恒建置阿 Ben。嗱，仲未喺珠海買樓朋友咧，先恭喜晒大家啦！咁全球首個將無人機配送用於小區嘅樓盤，亦都係珠海真正意義上嘅第4對住宅，終於同大家見面啦！嗱，就係今日同阿邊哥嚟睇嘅呢個華發珠海灣啊！咁呢個樓盤嘅巴比之處響邊度呢？就係咧，你可以睇下佢個每一個戶型咧都會贈送一個9平方嘅一個大露台俾你享受啦，而且同樣面積送多一間房俾你啊，實用率高達100%。冇錯啦。咁第二個特點咧就係咁呢個項目由華發集團打造啦，攜手順豐啦、益航啦等等頭部企業，咁將無人機配送咧用於小區啦。咁你要見到啦，每一棟咧都配備咗個無人機嘅停機坪嘅，即係話你喺屋企就可以等住快遞啦、外賣啦飛到你屋企啦。咁同埋佢全屋嘅智能家私家電嘅，即係話高科技就係佢第二個特點啦。嗱，仲聽講咧，開發商落晒重本啊，單單佢嘅小區會所咧就使咗2個億去打造啊。咁之後咧，跟住我哋鏡頭去睇下佢究竟有咩料到。嗱，咁依家咧入到嚟小區入邊啦，咁你要見到啦，我哋成個小區佈局咧係個圍合式嘅設計，所以佢每一個單位咧都可以望到景觀，一唔係望園內啦，一唔係望出邊啦。咁我哋樓上呢個圓形嘅位置就係每一戶都係一個無人機嘅停機坪，即係啱先講咗啦，你嘅快遞同埋你嘅外賣咧，以後咧就直接用無人機送到你屋企門口，係啦。咁同埋佢，你睇下佢嘅成個外形咧，佢比普通嘅其他嘅樓盤咧會高檔好多㗎。嗱，佢用咗一個鋁板啦，唔係用普通嘅一個瓷磚，咁睇上去咧質感啊同埋嗰啲顏色會好睇好多，高端好多。係啦，好睇好多。嗱，咁我依家入到嚟呢個小區嘅一個大堂啦，咁你會見到個大堂係挑高係高9米嘅，9米啊，成個大堂咧非常之大氣㗎啦。咁依家上去睇睇示範單位。係啦。咁依家咧入到嚟實體樓啦，呢個戶咧就係最細嘅89平方，咁包括入門口呢個高定嘅裝甲門啦，嗱你啲色板咧睇上去都好高檔啦，係啦，同埋我哋 Yellow 嘅智能密碼鎖都係交流標準嚟嘅，係啦。你往呢邊睇睇，咁又入門咧，即係呢一塊咧就係智能家私嘅一個控制器，咁控制到我哋嘅一個燈帶啊，開始物熱啊嗰啲咩，全屋個空調啊都係可以控制到嘅。咁呢有一個咧一個監控嘅，咁包括你小朋友喺樓下玩啦，咁你都會見到一個，因為我哋依家都會見到一個成個監控嘅一個鏡頭啦，因為我哋依家係未裝㗎，所以就未睇到嚇。係啦，咁包括呢個戶型好難得嘅就係呢個戶型啊，居然有3米嘅，3米咁長，係貴，好大。係啦，咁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客位啦，俾大家感受下先。呢個客位空間其實都係有餘嘅，係啦。單大幫你做好晒嘅，交互標準有埋。咁呢邊咧係有買一個安全鐘喺度嘅，佢係連接到我哋一個物業係咪？係啦。跟住咧佢係對你一個安全嘅保障嚟㗎啦。冇錯啦，咁包括呢個3段式嘅一個洗手間啦，科樂嘅品牌都係交標嚟嘅。係啦，我哋往翻呢邊睇睇先。啊呢邊我睇下呢間房先。呢間房咧可以做到客房、長輩房都 OK 喎，因為佢隔離係離洗手間係最近啊嘛，係咪啊？老人家住都係比較方便嘅。跟住咧佢呢邊咧係望到我哋嘅一個馬路啦。阿 Ben 哥啊！咁佢呢邊咧係嗰邊係一個學校公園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呢邊係公園啦，同埋呢個學校嚟嘅，個景觀就唔會遮擋噶啦。咁大戶型其實都係呢個景觀嘅。係啦，唔使驚佢會嘈到你或者係嗰啲嘢咁佢呢個。咁接落嚟睇睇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咧佢做咗一個 U 型嘅設計啦。咁包括呢啲細3件套啦，呢啲櫃都係做好俾你嘅。咁呢個位置擺咗一個雙開門冰箱。咁呢個戶型有一個唔好嘅就係咩咧？咁佢呢度係望住個天井，咁雖然採光唔同普通嘅咁好咧，但係都 OK 嘅，因為我打開窗咧，呢邊有風入嚟，咁同埋個光線都還可以接受。往翻呢邊睇睇我哋嘅餐廳區域對翻我哋嘅客廳，我想知道佢嘅米長幾多？嗱，呢個戶型好難得嘅就係咧，88平方，居然做到3房2廳2次，仲係5.2米嘅大橫廳。呢個橫廳有5.2米。係啦，我哋再往翻呢邊行先。咁呢間房其實咧，佢哋家樓時佢係翻一間房嚟嘅。係啦，有埲牆喺度。係有埲牆喺度嘅。比如講你示範單位咧，佢係 book 咗埲牆。係啦。但係咧，仲有啲人咧，佢中意個客廳大啲嘅話咧，你可以連埋呢間房都作為我哋嘅一個客廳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再往呢邊睇睇。
往呢邊行一行。咁最後咧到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入嚟呢一排咧就係我哋一個衣櫃啦。咁主人房嘅套間嘅話咧，佢係做咗個奇光式嘅嗱，哇！呢個採光窗都幾正啊，係咪咁講啊？嗱，同樣我哋都係有賣嘅，交付標準最有賣。跟住我哋睇下放床嘅開間先，咁放床開間都幾時正啦，係嘛？咁佢嘅闊落空間都幾足嘅。咁對翻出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呢個咧足足有9個平方，9個平方，我哋全散數面積唔計入我哋房間正面積嚟嘅。係啦，嗱你出嚟睇睇呢個位置咧就係叫我哋叫無人機嘅停機坪嚟啦，每一個單位都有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嗱東南朝向，望到我哋另外一個小區嘅別墅景啦，同埋我哋公園前面呢個細公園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學同埋幼稚園。我哋依家位置就係4樓，所以呢條路咧就係內部路嚟嘅，就唔會太嘈。咁你如果係揀翻，你要驚嘈嘅話，你揀翻樓上啲，高翻少少唔怕嘅，係啦。咁佢設計咧就係錯開啦，啱先講咗啦。嗱，俾大家感受下呢個露台先，呢個露台有8.6米，係啦，冇錯啦，近9米咁長啦。咁呢個露台都係通翻我哋嘅客廳啦。係啊，客廳，跟住咧，佢退翻呢邊都係 OK。咁呢個即咧就係88平方嘅3房2廁。咁如果係大家覺得要大啲嘅話，我哋睇睇隔離嗰個。咁呢個門咧就係偏大少少，143平方。佢係算係中間戶型吧？係啦，大4房。咁呢口出嚟呢啲位置，包括個門口呢啲，都係個人使用嘅。咁啱先講咗啦，呢個子母裝甲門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個門都大啲嘅係咪？係啦，大啲。咁呢個戶型嘅特點就係呢個位置有個儲物空間，你可以做鞋櫃。或者擺雜物都可以。係啊，你唔開個門真係唔知入邊有嘅。重新嘅一個。呢個咧啱先講咗啦，係摩根同埋我哋華發開發嘅一個智能系統嚟嘅。咁入嚟呢邊係洗手間。客櫃。咁佢呢個客櫃咧就都大少少，不過咧佢要買個飄窗台喺度，係啦，有個飄台喺度，交付標準全部有賣嘅呢度，同樣係有。咁大都幫你做好晒啦。咁呢邊就第一間房啦，第一間房咧係望到我哋遠景嘅，啱先講咗啦，一個最吉酒店一個星空泳池，同埋我哋會所都喺度噶啦。咁呢間房其實用埋飄窗，其實位置都好大嘅。到塞翻個衣櫃都夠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呢間房夠大。望下呢邊睇，咁呢個戶型咧，佢個特點咧都好正嘅，就係佢雙露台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南北通透，因為我哋係4樓咧2個露台連埋一齊。如果係單數層咧，嗰邊有個露台，嗰邊露台係喺嗰邊嘅位置。係啦，單數層嗰邊有個露台，雙數層咧2個露台連埋一齊。哇，佢好大啊！其實佢呢度係可以隔翻間房出嚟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客廳開間咧就5米，5米到呢度係5米嘅。誒，包括我哋一個全屋嘅中央空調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咁出去露台感受下，感受下呢個露台我企度。咁呢個肯定唔使講啊，呢個應該有10米餘嘅啦。係啦，差唔多，係啊，差唔多。有10米餘，我覺得係。咁我哋4樓啦，呢度幼稚園咧層高咧一般都係4樓5樓。咁如果係你想開揚啲，咁你係高過呢個層數，再高翻少少咯。咁卡下企嘅位置就係我哋停機坪啦。係啦，呢個咧平時你可以晾被都可以喺呢度嘅。係啦，佢呢度咧對翻一間房，不如我直接喺呢邊俾大家睇下咯。好啊。係啦，呢間房俾大家教一教，呢間算係第2間房嚟㗎。呢間係第2間房，佢呢間房可以做到長輩房都冇問題，因為佢連住個露台啊嘛。咁平時呢兩間起身可以係啊。好似唔中意喐嘅朋友坐喺度。等住嗰個快遞外賣飛，我喺度，一開個窗就可以攞啦。係啦，咁啊睇廚房先啊，呢陣。係啦，我哋多翻呢邊睇下先。其實咧，我頭先係想講個問題，呢度係可以隔翻間房嘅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如果屋企人比較多咧，可以揀多間房。我覺得係咯。話佢呢邊個客廳都好大下㗎喎。客廳呢邊係客廳咯。咁其實咧，佢就擺咗個8人位。8人位。都 OK 呢個空間。擺完台應該都唔怕，其實。係啦。睇你中意咯。咁呢度咧？我哋交樓咧就係有一個趟門嘅接地式趟門。到呢度啦，呢邊都係。其實佢廚房都唔算細。呢個廚房就比啱先嗰個大啲。大少少，但係佢廚房係 OK 嘅。咁呢度廚房個都係望到遠景啦。真係好大。你邊煮飯就邊睇住人哋游水。嗱，喺呢度放歌廳都得㗎吧？呢度咧可以放歌廳啦，放電視或者係睇電影啦。你有冇咁嘅習慣？邊睇電影邊煮飯啊？呢個太高科技啦，我之前冇試過，而家可以試。咁我入去睇下休息區。係啦，我哋睇下休息房先。嗱，頭先咧呢間房我哋係連接咗個露台，我哋講咗啦，睇咗啦嚇。咁呢間房咧佢係利用咗飄台嘅位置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哇！啲兒童房都幾大下喎，兒童房都好大下喎。佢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書台，不過咧你到時呢邊咧係佢個衣櫃唔夠嘅話，你可以將呢個位做翻個細細地嘅衣櫃都係 OK 嘅。
我哋往呢邊睇主人房，哇！哇！呢個主人房就夠大啦。佢有埋個浴缸喺度喎，俾大家感受下先。嗱，佢呢邊個飄窗台，哇！呢個飄窗都幾大下呢個。跟住咧，佢呢邊係同樣做咗個企缸式㗎啦，然之後用埋個浴缸喎。有浴缸有企缸。佢個活動空間仲可以咁闊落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同樣膠壺杯仲係有賣嘅。OK， 望翻呢邊睇下放床嘅開間先。嗱，嗰邊就做衣帽間啦。咁呢個位置係嗱，咁呢個位置應該係擺個烘乾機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可以擺烘乾機啦，係啦，你自己擺啦。咁嗱，呢個都係望到我哋一個學校啦。啲外景。係啦，呢個主人房就夠大啦。哇！佢呢個飄窗，俾大家感受下先，俾佢睇下呢個圈佢。喂，寬好多嗬。好大好闊。所以話佢真係第四對住宅咧，實用率真係高好多。係啦。哇！咁佢呢排啲女仔，我同你講，女人嘅天堂唔使講啦。OK， 我呢邊都係。戶型睇到呢度啦，嗱呢度咧不愧係咧珠海首個第四代嘅住宅啦。嗱唔單止高實用啦，同埋高科技啦嚇。係啊。咁依家咧目前咧項目咧火爆應酬緊，好快就會開盤啦。咁有興趣朋友咧可以喺上面聯繫我哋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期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